老闆娘認出得我個 pose。秘密武器花生醬。嗨，大家好啊！話說呢，今日我喺香港上返深圳灣口岸，落返架車返去中山，點知差唔多到埗呢5點幾鐘，有啲肚餓啦，咁我就想去返富涌嗰間 HEA 試下博下網，睇下有冇機會見到要預訂嗰個焗豬扒飯啦。點知入到去，老闆娘一眼就認出我個 pose， 佢好雀躍咁問我：你係咪之前出 post 讚過我哋奶油味粟米肉粒飯嗰位啊？我答係啊，佢竟然二話不說，叫佢帶儲老公即場整一份焗豬扒飯俾我。呢份人情味真係返到屋企先至感受到啊！你睇下呢個汁，大廚話呢，用咗羅宋湯嘅做法，將材料打碎入汁，最神來之筆嘅係加咗少少花生醬，帶出嗰種好自然、好有層次嘅甜味，完全唔會死酸。仲有塊豬扒處理得非常之好，入好軟嫩多汁，完全唔韌。同大廚傾咗兩句，原來大家都係香港人，難怪呢份味道咁地道，仲多咗一份親切感。喺屋企附近揾到呢種心機味道，真係好窩心㗎。